到海上世界出嚟，呢出口出嚟。嚟到海上世界，哇！原來呢度咁熱鬧嘅。嚟到呢隻明華輪啦，係鄧小平提嘅海上世界。明華輪啦，停咗喺度，裏邊好似裝修唔開。有個邊仔隻好睇，係個邊仔有嘅。呢個就係明華輪嘅船頭啦。今日嚟咗海上世界，呢度打一圈啦，未嚟過。好啦，而家要走啦。